歡迎大家收聽藝訊一刻嘅，我係曲飛。當聽眾留意翻香港嘅劇場發展嘅時候咧，其實香港大大小小嘅劇團咧，都有佢哋本身嘅發展嘅路向嘅。尤其是佢哋選擇嘅劇目或者創作劇目嘅題目咧，都係好百花齊放嘅。有一啲咧係死人都咬實愛情況咧，就玩足幾十年。有一啲咧就咬住一啲咧人民關懷嘅精神咧，又的而且確咧係一路咁樣去鑽研落去。咁啊，近期咧我發現咧有一個嘅藝術團體咧好有趣嘅，佢哋對一啲嘅關於死亡啊，一啲嘅好似俾人感覺令到好唔舒服嘅題目佢直頭講埋極黑系列啊，講緊死亡呢啲嘢咧，好可能當睇文字嘅時候都會覺得，哇，係咪邪教嚟㗎？咁啊，梗係唔係啦！如果邪教，政府一早封咗你啦。咁但係點解咁鍾情呢一啲嘅題目咧？我講緊嘅咧就係藝術團體一個劇團叫令劇場嘅，另外嗰個令啊嚇，佢哋有一個戲叫《死亡執行者》，而呢個戲本身咧過往咧其實係發表過嘅。咁啊，今日我哋邀請到一個劇團嘅藝術總監兼呢個將會重演嘅戲碼《死亡執行者》嘅編劇同埋導演陳錦龍 Barry Chan 同我哋傾偈嘅。Barry 你好。各位好，我係陳錦龍啊。係啦，咁Barry 嗱，咁就認識咗你都好一段時間啦，知你一直係好多方面嘅發展啊。你除咗一個藝術總監，你亦都係一個攝影師啦。咁就一路喺度發展嘅時候咧，我就會發現，同一個戲劇嘅劇場發展嚟講咧，其實你對你自己嗰個劇團，甚至你自己嘅創作嘅題目咧，都係較為偏鋒嘅。譬如話死亡執行者咁樣，咁即係如果唔識你嘅人，或者係唔熟悉劇場嘅人，咁佢哋就會諗啦，因為做乜嘢要創作死亡執行者啫？死亡執行者有乜好睇咧？咁於是咧都幾即係令到人咧卻步嘅。咁啊，但係當細心去睇嘅時候咧，就發現其實你係只不過係透過死亡去講緊生存呢樣嘢好重要嚇。於是咧，我就想請你去分享下啦。死亡執行者本身呢個創作嘅理念係點嚟嘅咧？尤其是我發現個劇本本身個社會背景咧係設定喺美國嘅一所監獄。咁啊，美國咧就有趣啦。我第一個反應，點解唔係美國，唔係英國，唔係法國？會唔會同而家嘅反美情緒有關係？所以你要回應咧，可唔可以先講下嗰個嘅創作諗法同埋嗰個社會背景嗰個設定嗰個嘅構想係點樣嘅咧？好啊。冇啊，其實呢個其實都好個人嘅。我自己喺呢10零年裏邊咧，即係我都諗緊自己嘅存在為咗啲乜嘢。咁所以我開始寫嘅劇本啦，我個筆名咧叫做阿細啦，係我阿媽賜俾我嘅，係啦。咁咧我就因為亞洲亞係亞洲嘅亞，細就係好細粒嘅細，咁我就比喻，因為我屋企係最細個啊嘛，咁而我自己比喻我嘅生涯咧就係喺亞洲最渺小嘅啫，只係希望可以有少少火花刺激到觀眾或者聽眾咁樣。咁喺呢10零年裏邊嘅成長，臨尾即係嚟演藝學院畢業之後啦，咁嚟戲劇教學校啊，跟住有時做下戲啊、導下戲啊咁樣。咁但係呢10零年裏邊咧，即係我自己好醉心存在主義啊。咁因為我自己喺演藝學院嘅時候畢咗業噶啦，翻到學校咧見到有個師妹啦，導咗一個沙特嘅 No Exit， 嗰時嘅譯名係叫做《留戀無門房間》。哇，好好啊！呢個我有睇，好好睇。當年我有睇嘅，好好睇。你勁啊！我當年，咦？我哋學嘅都要有好多戲劇嘅動機㗎喎，咁但係人哋係 masterpieces， 我就唔理解咯。咁但係經歷時間啦，我開始突然之間有一日我彈翻出嚟嘅念頭，咦？
No Exit 喎，咁我攞翻嚟睇啦，咁跟住再去深層認識沙特啦，咦，跟住就好中意，未必一定係有戲劇動機嘅，先可以反映到角色嘅轉變或者戲裏邊嘅 message，咁我咪開始執翻個書包，攞翻起啲書本嚟睇啦，買咗好多沙特啊，甚至乎我係亦都好中意尼采同埋卡繆嘅想法同埋佢哋嘅作品小説啊，或者劇作咁樣。咁所以我自己畢業就特別中意荒誕劇嘅。咁而荒誕劇其實都係喺存在主義嗰度供出嚟嘅呢個理念。咁所以啱晒喎。咁所以我寫嘅咧就係好多時咧都係向呢個方面發展咯。咁至於你話點解咁黑啊咁咧？因為即係譬如咧沙特啊。沙特嘅 No Exit 佢都係講緊最主要係嗰三個亡魂啦，咁同埋一個侍應咁樣嘅咁樣嘅角色啦。咁其實我哋令劇場之前有個向沙特致敬㗎，叫 Exit。係啦，叫做逃生門，係啦，咁就都係向佢致敬嘅。我因為太中意沙特啊、尼采同埋卡繆，咁而我哋沙特講過嘅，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啲存在主義劇咧。沙特由佢把口講係一種境遇劇場嚟嘅，即係嗰個環境造就到去嗰啲角色有啲面對一啲好 critical 嘅 moment 啊，譬如生死啊。佢點樣去轉化咁咧？所以我自己寫出嚟嘅，譬如逃生門都係同沙特嘅 No Exit 一樣咧，都係講亡魂死咗之後係啦，裏邊仲有破地獄添啊！係當時要去演員學破地獄啊，嗰時未有電影破地獄，我哋要學破地獄。咁而呢個死亡執行者個境遇就係一個 prison， 即係一個監獄裏邊困咗喺度。困咗喺度，佢哋會發生啲乜嘢咧？一啲死囚喺度等死。咁但係有條法例就話hold 住先，唔好死住先，係啦。咁嗰啲我自己覺得，咦，死同唔死中間都幾得意喎，幾有趣喎。咁所以我就有呢個死亡執行者嘅 idea。其實呢個劇本係好早咯，10幾年前我有呢個 idea 噶啦。咁所以我哋正式上演首演咧係2023年7月嘅。咁但係其實正式寫咧，我係2-3年前咯，疫情裏邊寫嘅，係啦。咁所以當時係未有即係未有話而家美國嗰種情緒高漲啊，要反美啊，冇呢個，即係冇呢個意思咯。係。咁但係佢點解要選擇美國？你都未答。好啦，而家嘗試一答，因為咧我細個睇，喂，其實呢套戲裏邊咧有一個角色都係喺美國嘅電影、美國嘅監獄、美國嘅死囚嗰度延伸出嚟發展嘅，嗰套就係《綠里奇蹟》。哇！呢套又係經典，我就係話你呢套呢個劇本個橋咧，俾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因為你美國啊嘛，我一定係諗緊即係荷里活嘅電影噶啦。我就即刻諗到湯漢斯嘅《綠里奇緣》啊，嗰套真係勁到爆嗰套嘢，我好中意，我好中意，係我都好中意，我都好中意嘅。咁就係所以咁嘅刺激到出嚟。係啊，同埋我細個睇，咪跟住就睇啲網劇啊，嗰啲咩 Prison Break 啊之類。咁所以咧，耳濡目染底下咧，我就擺咗喺。個設定就喺美國咯，同埋其實好得意嘅，美國喺1967年嘅時候咧就廢除咗死刑，但係咧唔知點解1976年之後咧有啲州份咧又恢復翻嘅喎。係。咁所以我覺得係，咦，幾得意喎！咁不如嗰時又唔係又諗住要反美啊，或者係之類，咁不如一個設定地擠咗喺美國背景底下咯。咁樣嗱，你剛才分享嘅時候咧，講咗一個嘅狀況咧，都想伸延落去討論嘅，就係話其實本來有即係等死嘅一班嘅死囚嘅時候咧，咁有議員咧就發起一個叫人權及生命維護法啊，好可能咧就唔使死嘅，咁而本身咧，即係呢啲議員咧喺個議會上高咧，其實都幾可以左右大局嘅。我唔理你係建制派定係呢個民主派，咁你自己身為導演啊，我講緊陳錦龍自己嘅第一身啊，
你對於世界各地嘅議會呢種嘅平台，你自己有咩睇法咧？因為你個劇本本身係有議會嘅元素喺裏面，咁啊，所以唔可以唔問啦。你自己點睇呢樣嘢？嗱，首先我自己覺得議會呢笪地方係好嘅，係好嘅，嗯都係歷史裏邊話到俾我哋聽，係會有一啲議會係其實 overall 議會都係想人民好噶嘛，即係聽取意見啊，跟住就幫市民去爭取一啲權益啊咁樣。但喺歷史話到俾我聽咧，即係由我哋嘅 civilization 開始到而家，有啲議會即係過往都係失敗噶嘛。係咁冇話失敗與成功嘅，咁但係有啲嘢做到，有啲嘢做唔到。咁我自己覺得係睇人嘅啫，即係睇嗰個最本身嗰個此時此地嗰刻嘅議會嗰啲人，建制派又好，民主派又好，乜嘢派都好，佢點樣去堅持去爭取啫咁樣。咁而我頭先都講過啦，即係1967年美國係停咗死刑，但係1976年又恢復翻，咁即係有議員去發表過，喂，即係不如坐監啦。咁所以而家有啲州份美國啊，都係判死刑，但係佢嗰笪地方冇死刑。就係終身監禁，冇得再解釋，冇得再上訴，咁都係一個死刑，坐到等死咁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當時美國可能真係有啲議會有啲議員係去即係覺得死刑係 for human being 係唔 fair 嘅，咁寧願係佢可以坐監坐一世咁樣。咁所以佢一定係同當時嘅議會，美國嘅議會去有一啲即係申訴，或者係做咗一啲動作，令到咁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好與唔好，即係其實好坦白講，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價值觀，覺得好與唔好。譬如有啲地方嘅監獄咧，嗰啲監犯咧，其實係享受嘅，好似酒店咁樣嘅形式啊，北歐嗰啲啊。咁係唔需要係喺度整手作仔去賺錢，或者係一啲勞役咯。咁所以你話好與唔好，我哋唔係喺嗰邊北歐嘅人，我哋又唔係美國人。咁但係所以我未嗰條法例係嗰個名係我作出嚟嘅。咁當時美國嘅，我又唔想 exactly 用翻當時議員嗰啲嘢。咁所以我真係寫呢個劇本嘅時候咧，阿細寫呢個劇本嘅時候都做咗一啲資料搜集嘅。咁我只係覺得不如縮窄翻，其實嗰個 proportion，你話議會嗰個 proportion，其實喺套戲裏邊冇點樣正式發生過，即係 verbally 喺台詞上話有議員 hold 住呢班人唔使死住，等到時民主派又好，建制派又好，咩派都好，否決或者繼續落咁先會發生嘅。咁而我自己覺得嗰個議會其實縮窄細變成一個監獄裏邊發生，即係嗰個其實某程度議會都係一啲權力嘅鬥爭咯，即係咁，所以我不如縮窄翻，所以喺 focusing 喺死亡執行者呢套戲裏邊咧，其實都係監獄就代表一個小小嘅縮影嚟嘅啫。好嗱，咁由於上次咧我知道咧睇資料發表嘅時候咧，喺 JCCAC 嘅黑盒小劇場啊今次演出嗰個場地咧就喺香港文化中心劇場咁大家都知道啦，嗰個觀演空間好不一樣啊。咁對於導演嘅你嚟講咧，當然舞台美學要重新處理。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今次你處理嘅舞台美學同上次有咩唔同？其實就困難嘅，因為場地大咗。其實上次喺 JCCAC 咧，係好好玩嘅，因為我個景係做到係一個監獄嘅背景啦。咁而嗰個空間咧，同演出空間同埋觀眾席都好近。咁我都想喺舞台美學，佢哋就喺個監獄裏邊咯。咁所以今次嘅挑戰咧就係多咗即係好多嘅觀眾入嚟啦。咁我點樣去首先喺個舞台嘅
設計上面我會擴張，會變翻大啲先咯。係咁而喺我自己都諗緊係，即係冇理由喺文化中心，即係如果你當我有好多錢去做報警咧，冇啊！係即係我真係好想一出 lift 口咧，就已經係監獄咯。即係如果係有多啲 budget 係可以咁玩法，咁但係冇啦，因為今次我哋冇任何資助底下自己好想 rerun 呢個戲。咁所以咧都有啲一定嘅困難嘅喺資金上邊，咁但係我除咗喺好硬件嘅舞台嘅設計上邊咧，我會譬如用一啲演員啦，或者一啲音效喺開場前啦，或者等緊開場嘅時候，令到觀眾嗰個體感嗰個感覺咧，都係自己身處嗰個監獄嘅其中嘅就係咁。OK， 我覺得呢個美學處理好好啊，但係突然間俾我腦海閃過咧。其實香港有一個場咧，你唔使處理呢個美學都啱做嘅，嗰個就係大館啊！係大館本身就係一個監獄嚟㗎嘛，係咪？有好多嘅作品曾經亦都喺大館咧，就監獄呢個嘅主題咧，就喺嗰度發表嘅。咁即係當然我唔係叫你呢一刻去做呢件事啦。你經過咗8月中呢個重演之後咧，可能你整個3.0咧，你真係可以斟下大館啲藝術行政嗰度做都得喎。係啦，你中庭又好，或者直頭入裏面監房裏面做都得，因為佢裏面係公開噶嘛。咁呢個係後，因為純粹突然間刺激到我諗嘅啫。咁好啦，講完美學之後，一定要講人啦。嗱，今次我睇資料好得意喎，你有一啲新嘅演員參與喎。咁但係你嗰啲演員咧，其實成個戲6個演員裏面咧，其實我睇翻啲背景咧，即係坦白講，我可以同聽眾分享咧，呢6個人咧，其實都唔係冇經驗，佢哋啲經驗即係多到不得了，尤其是電視方面或者電影方面都有嘅，甚至咧有朋友係某個劇團嘅藝術總監嚟嘅。咁好啦，咁我想請問啊，你今次以我所知咧，你係換咗某一啲嘅演員㗎。咁啊，可唔可以介紹下你換咗邊個啦？點解要換啊？吓，咁另外咧就係啦，5男1女嘅角色裏面啊吓，5男1女嘅角色裏面咧，唯一一個嘅女角阿陳芷萱啊吓，咁係佢嘅作用係啲咩咧？佢嘅作用喺呢個女角裏面究竟點解你唔好似12怒漢咁全部男班，無啦啦萬綠叢中一點紅，整個女嘅喺度，究竟咩一回事咧？可唔可以分享下呢兩個 point？好啊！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換咗一批新嘅演員咧，最主要其實初頭就係好榮幸咧，上年咧即係阿豪哥啊，謝君豪啊，咁啊大師兄咧就請我做一個助教啦，咁佢嘅舞台劇嘅大師班啊，咁我就認識咗陳芷萱啦，甚至乎裏邊就有管旭啦，管旭都係一陣間可以慢慢介紹，咁哇！好識做戲喎，即係唔係話佢哋唔係話演藝學院畢業，我哋唔可以話讀咗演藝學院畢業咧就係一定識做戲噶嘛，梗係唔係啦，呃人㗎呢個。咁所以我預見到，我好記得嗰時候嗰有個小鮮 work 咧，即係佢哋要做翻一段戲出嚟啦。咁啱就係陳芷萱同管旭，跟住管旭咧，我最記得啊，佢啲情緒度啊發咗一啲台詞出嚟咧，講咗啲台詞唔係原本劇本嘅，咁死啦！陳芷萱點接啊？哇，陳芷萱阿森啊，我哋簡稱森啊，係佢喺嘅戲裏邊兜到咯，係哇！咁跟住我覺得哇叻女到咁樣嘅，哇有機會揾你合作得唔得啊？咁樣跟住話好啊，因為陳芷萱係有做開舞台劇嘅，係啦，係啊。咁所以我又更加啱啦。咁如果我有場地再重演呢個戲，你有冇興趣啊？哦，好啊，咁樣。咁所以咧就一拍即合。咁所以都係揾翻佢哋嘅 scene work 當時。哇！即係我同阿豪哥或者其他學員啊，死都點落啊！因為我哋好熟嘅劇本嘅。咁跟住陳芷萱又做到，跟住管旭又接翻陳芷萱。咁我所以好犀利呢兩位演員。咁後尾再認識深啲，哇！原來佢哋咧都係喺譬如有啲影視啊、電影啊、甚至乎電視啊、全民造星啊、ViuTV 嘅電視劇啊度出現啊、電影啊，咁所以三生有幸啦，咁可以希望多啲新嘅火花。咁而其他演員咧，
仲有個叫孫子維嘅大匪啊，大匪其實係好多年前係我學生嚟嘅，係啦。咁跟住後尾佢好醉心於呢一個表演藝術，咁所以佢入咗浸大度讀啦，跟住出嚟就做好多，其實係喺呢一個九龍城寨佢有份嘅，不過一兩個過鏡咯。咁我見到哇，佢其實係好 typecast 綠里奇蹟嗰個黑人嘅，因為上次首演咗佢都係飾演嗰個，咁我覺得佢上次又做得好，咁繼續揾翻佢咯。OK，咁而至於郭永東同文傑聰啊，其實咧就係好想多啲唔同嘅火花出嚟。咁而文傑聰我啱啱去年12月同佢合作咗做一套舞台劇，咁就哇好犀利喎！呢個同學咧係直頭，佢有時係唔係有時唔需要有冇台詞嘅位，係繼續俾緊戲喎。係啊，感染力好強㗎。文傑聰嘅感染力係好強，係啊，相對強。而佢又犀利啦，A2 啦，A2 舞台劇團體 A2 嘅創辦人同埋藝術總監之一啦。Yes。咁就我覺得，咦，可以試玩下喎。咁而郭永東啊，犀利啦，不嬲我都想同呢一個同學一齊去合作嘅，咁咪安順兄弟。講笑啫，因為我自己覺得其實咧，點解咧？唔好話電影啦，電影都好少開拍啊，好少開拍，而舞台劇係都困難啦。譬如我哋今次攞唔到資助啦，咁但係自己揞荷包去搞呢件事先啦，預咗蝕㗎啦，又係。咁我自己覺得可唔可以俾多啲空間機會唔同嘅演員加入，等佢哋有多啲曝光嘅機會咧？咁所以我換人，因為其中一個原因即係等多啲唔同嘅。譬如我嘅師弟啊，或者師兄啊，可以共嘢一路再玩咧咁樣，同埋阿邱萬成一度喺度困戲咧咁樣。係啊，萬成亦都係啦。其實我覺得萬成嗰個氣場好霸道，即係嗱冇貶義嘅，即係有程度上，如果我嘅拍檔係邱萬成嘅話咧，我要10成功力以外，我先可以抗衡到佢。因為基本上佢企到出場唔做戲，我嗰個氣場已經係醖釀緊喺度。所以我覺得其他演員同佢困戲嘅話，我諗佢都真係會幾好睇嘅，但係萬成今次會唔會有咩特別嘅處理咧？你其實同上次一樣，係啦，同上次一樣，你話佢氣場好勁，話好有氣，咦？今次唔同喎，係更加內斂少少啊，係內斂少少，即係賣關子啦，即係有睇咗嘅觀眾梗係會知啦，未睇嘅我想賣下關子，不一樣的邱萬成啊，係啦，即係我要逼出去嘅，一齊玩到嗰個內心戲嗰種痛咧，對於生死啊嗰種體會咧，係會有截然不同嘅邱萬成。嗱，呢6個演員真係睇到嗰個經驗非常之豐富啦。嗱，我哋剛才講你正話咧，回應翻就話讀演藝學院咧，未必一定係好戲嘅。嗱，我係同意嘅，但係亦都唔係絕對嘅嚇。我真係一定要包抄翻一樣嘢先。如果唔係聽眾咧咁講，即係想考演藝嘅，因為聽完我哋呢個節目之後唔考咧，咁咪真係中晒招。我話俾你聽，唔係我都係演藝出嚟嘅，但係我畢業嘅時候咧未成氣候，我都係要10幾年之後慢慢去繼續學習，到而家我都係。所以其實我哋表演藝術咧，或者做演員啦、編導演都好咧，係真係要做到老、學到老、與時並進嘅。咁呢個先至係可以喺自己嘅藝術生涯裏面咧，真係即係發光發熱嘅。好啦，最後啊，我睇資料好得意嘅。你話今次咧有一個叫做雙版本結局，每場演出咧就隨機上演啊，咁咧。我就真係拗晒頭啦，咁即係點咧 ？A、B 結局咁樣，定係點樣處理咧？我想問下你，可唔可以同聽眾分享下呢個係咩諗法嘅咧？雙結局其實咧係我一個心結嚟嘅，係首演嘅時候，首演咧經過大師兄邱萬成嘅指導底下咧，呢個結局係唔同咗嘅，係啦，更加好睇嘅，即係梗係有即係阿大師兄邱萬成。咁但係我自己原本嘅結局我又唔心息喎。咁跟住咧同監製其他創作團隊，喂，不如雙結局舊嗰個發大嚟玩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哋係會有一個結局係 stick with 原本 original 嘅劇本嘅，係啦。咁所以因為我自己覺得好得意喎，即係如果有啲觀眾，我睇完啦上次嗰個結局，咦？
咁我今次唔需要睇啦，即係換咗人啊嘛，咁樣。係咁我覺得，如果因為我哋有得查詢嘅，即係有個查詢電話，即係如果佢睇咗，喂，我唔想睇上面嗰個結局喎，咁可以睇另外一個全新嘅即係原本嘅結局。喂，你好難搞喎！嗱，我身為呢個都叫做劇評人啦，啲職業觀眾啊，你點為之雙結局啫？結局就結局啦，雙結局我真係好難想像。你唔係 A 就 B，唔係1就0噶啦，你點為之雙結局？即係好似 Marvel 咁樣啊！即係後尾完咗之後，跟住後尾突然間又俾另外一個畫面你睇，定係點咧？不過唔好話你唔好劇透啦。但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好吸引嘅，你唔好解釋住。但係對我嚟講，我係好心癢癢嘅，因為我哋一般人結局咪又係結局。就算你話上次嗰個結局唔係你原著嘅結局，今次你就想即係做翻原著嘅結局，但係又要保留上次嗰個結局，咁其實都係當係一個整合嘅結局啫，唔會出現雙版本嘅結局噶嘛。咩叫雙版本嘅結局咧？即係一人一 A 同埋 B，我哋可以睇到兩個狀況。呢一樣嘢就我覺得好吸引嘅，即係你唔需要解釋住，即係我覺得即係觀眾可以入場了解下，或者真係俾我哋去領教下咩叫雙版本結局。因為唔係，其實咧我哋有查詢電話啊嘛，即係有觀眾已經買飛啦。佢話我想，其實係兩個結局，即係譬如今日係做呢個，聽日係做呢一個。咁有原來咁係啦，就係有觀眾咧就已經話其實好好啊！上次我哋首演完咧，有觀眾喺 Instagram 裏邊咧就問我哋：喂，幾時會重演啊？好想再睇啊！咁跟住我哋會通知咗佢啦。咁嗰位觀眾咧就話後尾知道我哋重演啦，好開心啦。跟住就同我哋有保持聯絡，跟住佢都有問阿曲菲利嘅問題嘅，咁我哋解答咗佢，跟住咧佢就係兩個結局都買飛嚟睇嘅，係啦，可以買套票咁樣。我覺得呢個非常之好啊！從呢個藝術行政角度講，我哋好多時都係 A B cast 噶嘛。哇！你真係仲見你真係開創先河，即係我哋唔要 A B cast，我哋係 A B 結局，你打嚟睇啊！咁呢一樣嘢，我覺得即係冇得頂啊！即係你總會覺得啊，究竟另外個結局係點樣咧？同埋你買飛之前，你可以查詢喎。咁我覺得呢個係幾新穎嘅一件事。聽眾聽到之後咧，可以去經驗下。咁啊，我哋講緊嘅講到咁開心，係講緊啲咩咧？我哋講緊嘅係領劇場啊，喺嚟緊嘅暑假檔期，講緊嘅係8月14號至到17號喺香港文化中心劇場發表嘅死亡執行者重演嘅呢個版本啊，咁我希望聽眾咧聽到今次嘅傾偈分享之後咧，買飛入場支持本地嘅舞台劇製作。今日好多謝咧領劇場嘅藝術總監陳錦龍同我哋傾偈嘅，多謝你。有機會我再邀請你講其他嘅題目啊，謝謝你。多謝，thank you，拜拜，拜拜。